大家好啊，我係 FM，今次係為你介紹深圳嘅頭寮同埋一個隱世絕技麵雕。相信好多人咧就經過深圳灣地鐵站咧，都會見到電梯兩旁咧就有呢啲宣傳嘅廣告。頭寮80分鐘228。我今次係為大家介紹呢一間咧喺南江嘅文莎社區旗艦店。咁呢一間文莎咧有好多嘅分店，全國各地都有嘅，成5000間。先講下我點解會揾到呢一間店鋪啦，就係因為夜晚食完飯啦，咁啊周圍行入到個商場裏邊，見到有一間鋪頭以咁優惠嘅價錢做頭寮，咁就捐咗入去睇，因為佢喺個商場裏邊嘅。我去做嘅時候，大約係今年嘅3月啦。當時咧就有4選1嘅項目啦。咁我哋先係做咗個頭寮，先係做到感覺到係非常之舒服啦。45分鐘嘅按摩療程咧，差唔多瞓着覺咁滯。因為由3月做到而家咧，我已經做咗差唔多係半年啦。咁先再介紹俾大家。而佢而家最新嘅項目咧，就係呢一個啦，618家庭卡。咁就有10次頭寮，而仲有2次咧係可以介紹你啲朋友啊閨蜜嚟做咧係送嘅。咁仲有一個項目咧係5選2，而呢度裏邊咧亦都係包咗一啲頸肩護理啊、腋下淋巴推拿咁樣嘅，仲有一個腰腎調理、面雕啦，同埋一個毛孔清潔，是但減2樣。嗱，由於我淨係幫襯過呢一間南江嘅旗艦店啦，所以咧我淨係介紹呢一間，其他嘅分店我就唔知道啦。呢間店鋪咧就係位於南江地鐵站 B 出口現代華庭東林教育里裏邊。一出地鐵站咧，就已經見到呢個商場嘅門口啦，直入去已經係噶啦，行167米。講下如果喺深圳灣啦打車嘅，當然最方便啦，20分鐘，大約係17到22蚊左右。如果係搭地鐵嘅話咧，咁就由深圳灣出發啦，搭2個站去到後海。跟住要轉11號線啦，碧頭方向，再搭1個站去到南山。跟住喺南山咧就再轉12號線，炮台東方向，搭1個站咧就可以去到南江地鐵站噶啦。如果搭電梯咧，一出 lift 門口咧已經到商場門口。呢度咧就係南江地鐵站 B 出口。如果你搭 lift 咧，就可以咧呢一度嘅正門一出，咁咧就會見到呢一個商場。咁啊，見到呢個商場之後咧，拉門入去，咁啊左手邊咧會見到有一間水肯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要行入去啦。咁而家啲擺門口咧都見到有一個咧就係秒殺嘅，咁啊就做頭寮。咁呢度咧就係水肯啦。而呢個商場咧就係好多小朋友學嘢嘅地方。咁我哋再直行，因為呢間鋪都比較係喺個商場中間啦，喺出邊係見唔到嘅。就算有時咧有啲外賣員咧都係唔知喺邊嘅。咁就係呢間啦，文莎社區旗艦店。咁佢而家咧就係做緊一個promotion 啦，咁就係618家庭嘅套票啦，咁就係有成10次嘅頭寮，仲要有2項嘅特別服務。呢個商場裏邊咧有好多店鋪咧，因為 Covid 嘅期間咧已經執咗，暫時都未開翻嘅。咁所以咧呢一間店鋪你係識咧，你先會走入去。咁門口直入咧就會見到佢擺咗好多支精油喺度啦，亦都有一啲 product 係會賣嘅。咁佢亦都係一個主打嚟嘅。咁啊入到去咧，你會見到右手邊間房咧就有3個手洗頭位啦，就係喺呢度咧就做頭寮啦，按足45分鐘。除咗用人手按之外咧，佢亦都係有啲器具幫手啦。另外佢個洗頭水咧就係用呢個13種天然材料做嘅，咁有薑啦同人參成分，所以咧我洗頭嘅時候咧會感覺到暖嘅，同埋佢會用一啲嘅薑油咧就幫你推埋個肩頸位置。咁佢個洗頭水咧就有呢啲13種嘅成分。
而亦都係文莎佢自己出嘅洗頭水嚟嘅。洗完頭就可以喺呢兩個位度做吹頭啦，而裏邊咧有一個嘅洗手間，而呢度咧亦都係有另外一個嘅產品啦，咁就係佢哋自己獨家嘅品牌係精油嚟嘅，用12種天然材料製成。呢個咧就係頭療用嘅洗頭水啦，係自己嘅品牌啦，亦都係純中藥煉製而成嘅。咁佢裏邊有生薑啦，同埋人參。因為我做頭療嘅時候咧，就拍唔到啲好清楚嘅片啦，所以咧呢一個咧就係問翻阿老闆咧，佢有一段宣傳片嘅，咁可以俾你睇到咧，大約頭療係做啲乜嘢嘢咯。除咗係洗頭之外咧，係主要就係按肩頸嘅。用我哋嘅洗頭水咧，洗完之後咧，按完一輪啦，跟住就會戴一頂浴帽咧，就焗住，再用薑油咧就係按肩頸。洗完頭之後咧，就會喺呢個地方咧，就係吹翻個頭啦。咁我亦都係做咗呢個腋下淋巴疏通啦，同埋呢個腰腎護理嘅，兩個都係唔同做法，好舒服。咁呢間店鋪裏邊咧，仲有一間雙人房同埋單人房嘅，咁就係做身體護理啦，同埋做面雕美容嘅地方。咁我係極之推薦呢個徒手面雕嘅。佢其實面雕係啲咩嘢嚟咧？咁就其實係透過手法嘅按摩啦，提升嘅面部嘅肌肉同埋一啲軟組織，而令到嗰個面部嘅輪廓咧更加改善，而淡化嗰個皺紋嘅。咁我上網查翻咧，佢係結合咗中醫學、解剖學、生物學、美容嘅原理，跟住透過手法咧就調整深層肌肉、筋膜同埋骨骼，係促進咗血液同埋淋巴嘅循環，而達到一個美容嘅效果，可以令到骨骼層、筋膜層同埋軟組織層層打造，而順住佢嗰個骨骼嘅生長方向咧，令到佢達到一個裏邊提升、收緊，將凹陷嘅地方咧拱到咧就係更加飽滿。因為講咧係好難明嘅，咁我唯有將我自己嗰啲相咧就俾你哋大家睇啦。咁而家呢一張咧就係未做嘅，咁而呢一邊咧就係我左邊嘅面咧就啱啱做咗一邊。咁你會見到個法令紋咧係淺咗冇咁長啦，同埋左邊嘅面咧係提升咗冇咁冧嘅。跟住咧就再望呢一張咧就已經做完一次嘅面雕啦。咁見到兩邊嘅面咧係提升咗，變咗個面咧係尖咗嘅。咁用完精油去按個面之後咧，跟住咧就會幫你用一個叫做黃金海藻。咁佢用暖水咧就愛嚟將嗰個黃金海藻咧就先係浸咗，跟住咧好似搓麵粉咁樣搓咗一嚿粉團，咁係熱嘅，先係敷落隻眼度啦。跟住咧就再將佢咧拉薄敷勻全個面嘅，咁佢係會充滿嗰個骨膠原，同埋做完之後咧嗰啲皮膚都係白咗啦，同埋咧係滑咗嘅。而幫我做緊美容呢位小姐咧就係廖小姐，佢係呢一間鋪嘅老闆嚟嘅。咁佢亦都係做好多美容上嘅嘢，佢都識啦，因為佢已經咧係做咗好多年，好有經驗嘅。事先聲明，我做呢段片咧係我覺得呢度做嘅頭療啦、面雕啦，都係做得好好嘅，所以介紹俾大家。我係冇收過任何嘅利益啊，或者冇收過任何嘅廣告費嘅。我去到一樣係要俾翻而家賣緊嘅價錢。只不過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咧，有呢啲嘅徒手面雕係好過做機。即係我如果喺香港咧，就係做嗨符啊咁樣樣，但係你唔做之後咧，嗰個面咧一樣係回復翻原狀，同埋咧始終做機咧就唔夠人手嗰個手法去做咁好。而面雕咧就唔係做一次有效嘅，咁都要 keep 住。咁我而家都做咗10次，咁我都覺得佢嗰個面部提升咗啦，同埋個面係尖咗都 OK 嘅。咁我10次嘅療程咧係2980蚊。咁當平時做一個 facial 啊、保養啊，咁我覺得呢個價錢雖然貴啲啲，但係都值得嘅。另外呢度咧有另外一隻王牌咧，就係呢支嘅精油啦，佢係幫你排毒去濕嘅。而呢支精油咧，首次試用價咧398兩支，咁之後咧如果你買唔同嘅支數，亦都有唔同嘅價錢啦。咁我就買咗50支係1萬蚊嘅。
我第一次做嘅時候咧，一趴喺度咧，原來個背脊咧係拱高咗一大嚿，原來係寒濕嚟嘅。做完一次之後咧，已經平晒啦。咁而家見到啲瘀痕咧，只不過係用手刮出嚟嘅啫。咁而家呢度咧就係做緊大髀嘅位啦。咁你見到好多青筋啦，咁就用翻呢隻精油去推嘅時候咧，慢慢捽下捽下咧，嗰啲微絲血管咧就由瘀紫色咧，慢慢咧就消失咗，推下推下就消失咗。咁佢係幫你咧就去寒濕之餘咧，就幫你疏通翻嗰啲經絡同埋淋巴啦。咁你見咧而家捽完之後咧，嗰個位咧嗰啲紫色嘅微絲血管咧就已經係通咗嘅。咁啊捽嘅時候佢有好多乳酸出咗嚟啦，所以咧你會見到起晒泡啦。咁佢捽完之後咧就會揾啲紙巾係抹咗佢嘅。呢啲咧就係嗰啲嘅寒濕啦，佢講嘅。咁係一路咧就加啲精油落去咧，一路咁樣捽。咁會感覺到你身體裏邊咧，可能有好多一粒粒嘅嘢啦。咁佢慢慢揾手推下推下咧，就會疏通翻你裏邊一粒粒。佢話佢係叫做淋巴嘅嘢啦。咁你通完最初咧係有瘀同埋痛嘅，之後咧就好快散咗就冇事噶啦。呢個咧就係我覺得好神奇嘅體驗啦，亦都係分享俾大家嘅。咁佢呢啲精油咧係買得貴嘅，咁你值唔值咧就見仁見智啦。而我亦都係將我呢個經驗咧分享俾我啲朋友啦。咁佢亦都係試咗佢手痛嘅，咁佢就捽咗佢隻手啦。咁佢捽咗2、3次咧，已經好有效咯。佢嗰個痛咧已經係減咗好多啦。我呢個朋友咧仲有係失眠啦，同埋咧耳鳴啊，佢就用呢隻精油咧去推個頭。咁就係最初咧係起晒泡，佢都因為佢裏邊咧濕得好緊要嘅。咁佢而家繼續佢嘅療程啦，已經買咗第2次50支嘅精油，咁佢都係覺得值嘅。以上咧就係我好想分享俾大家嘅一次唔同嘅體驗。事先聲明啦，每個人嘅體質同埋佢嘅情況都唔同啦，所以做之前最好問清楚價錢同埋做法。因為呢間鋪頭咧已經越整越多人啦，咁我亦都係已經幫襯咗半年啦，先咁介紹俾大家嘅。喜歡我段片嘅記住訂閱、分享同埋讚好啦，拜拜。